嚟食早餐，哇排晒隊啊！你睇，媽咪咧排晒隊啊！今日咧，我哋嚟呢度食咧係好出名嘅檳城呢度，你睇下排長龍啦。咁多人食咩咧？哇，早知都炭燒麵包，炭燒麵包同埋個白咖啡。飯呢度呢啲係椰漿飯，最原始即係佢每一張台你哋幾多人，佢就俾你。冇，即係咁樣去擺呢度。佢哋擺住睇你哋可唔可以攞嚟食，打開嚟食。哦，如果打開嚟食，佢先計數。係星期六或者星期五嚟係基本上係排好多。今日都排隊喎。都係算少。咁呢個有鹹魚嘅喎，佢個。即係椰漿飯加鹹魚同埋辣椒醬。係啦。我哋而家啲嘢上嚟啦，即刻好快。呢個係咩啊，強仔？半生熟雞蛋。係咁樣食。因為你撈啲麵跟住包食。係撈麵包食都得，或者係加豉油，跟住再放啲胡椒飯，跟住就攞嚟食。咁樣食㗎。係啦。咁啊，你叫咗咩啊？仲有？我暫時係呢個係咩啊？呢個泡麵包入邊夾咩啊？雞啊！呢個咧？一樣，但係只不過佢係佢嘅麵包唔一樣。係啦。哦，所以呢度麵包加咖椰。呢度最出名係個麵包加椰。加咖啡。呢個咖啡係個咩啊？炭燒咖啡啊？炭燒咖啡。要加個雞蛋。煎雞蛋。我老公中意食。呢個黑色嘅麵包係咩味啊？黑芝麻炭燒湯，中間夾個咖椰醬，我冇食啊咖椰醬。咖椰醬係咪都係屬於馬來西亞嘅美食之一？我冇食啊。OK 啊。佢唔中意食麵包喎，老公。唔係中意。呢個係啱啱阿強仔買嚟送俾我哋嘅。呢個係咩啊？燉夢邊啊？啊！呢個係當地好出名，淨係檳城先有啊，係咪咧？檳城嘅。檳城嘅特產。咁呢個白咖啡咧都係檳城嘅特產。呢個應該係創新嘅口味，加咗榴蓮口味。幾好飲，應該幾好飲啊！唔知啊。呢度有個觀音廟。最古老嘅。即係檳城古老。仲耐過尋日嘅嗰個唔止啦，是。呢度有華人會館。我睇嘅就係呢個啦。呢個係咩啊？呢個係 church 就係喬作士教堂，亦都係檳城第一個教堂，也就是東南亞在1800年的時候英國協會的第一個教堂。就係呢間。係啦。左邊呢間。This is one of 2 pipe organs in all of Penang State. Okay. And the other one is next door at the Catholic Church. So when the church was given this organ 7 years ago, we didn't have many organists. So their organists taught our young people. So now we have quite a number of young organists. It's quite fun. You can sit it down. 我哋可以坐低，即係行。
冰城第一个，也是東南亞。東南亞第一個教堂，英國協會，英國協會。係啦嘅第一個教堂。咁而家呢個教堂都有即係開放，每一個星期啲人會嚟呢度。星期一到星期四開放嘅，之後佢開放係10點到12點， 10之後點到12點。之後佢 close up 係2點到4點就冇啦。兩邊唔一樣嘅咩？一樣係一樣。嗰個四面佛，跟住就係嗰個廟。除鞋啊入去嘅。呢個係咩？靈驗好佛。咁呢個咧係有個故事嘅。呢個佛，等一陣，等我叫阿強仔講。呢個咩？血金寶。嚇？要拜一拜先，你拜咗先啦。跟住就問佢，譬如你問你想嘅嘢，之後佢又講如果六號你第一次抱得起，之後再放翻落嚟，之後再問多第二次，你講係咪真係可以俾我願望成真？我頭先所講嘅條件嗰啲，如果第二輪你再抱嘅時候抱唔起咧，證明佢係答應咗你嘅要求。即係第二次抱唔起就得。你第一次抱得起，第二次抱唔起，就係證明佢答應咗你嘅要求。如果第二次都抱起咧？就係唔答應。唔答應。如果你第一次都抱唔起，佢都係唔答應。如果你第一次你抱得起，但係你覺得好重好重，證明你實現呢個希望係好渺小。如果你第一次抱得起，抱得好高嘅咧，證明願望好大，實現好大。跟住之後你去願望成真，你一定係翻去還願，一定係翻去還。即係要翻嚟呢個，我要還願。嚟呢個做。OK。啱先阿強仔講咗啦，就係要抱佛，要睇你同呢個佛有冇緣。就第一次抱起佢嘅緣放低，跟住之後第二次再抱一次。咁第二次咧抱唔起咧，即係證明呢個佛答應咗你嘅要求。你嘅願望。跟住之後第二次如果拎起咧，咁係即係佢唔答應你嗰個願望，即係睇你自己嘅緣分。佢好似拎起咗個第一次。第二次拎唔起喎。即係你許咗願，一旦實現了，你要趕快翻嚟還。
OK。咁你第一次有拎起，因為我冇錄到。第二次咧，你係拎唔拎唔起。起啊，係啊。咁首先就係許願先，首先你愛問，拎起先你愛問你嘅嘢先。即係我講你我要求講你愛咧。咁樣你想我希望係咩咩咩咩請你可唔可以即係請你可唔可以幫解我咁嘅嘢？之後如果你可以俾我，你應承我，你俾我付得起你，之後付得起你放翻，之後第二次你再問翻同樣嘅嘢，之後如果第二次都付唔起，證明佢答應咗你嘅要求。如果你第一次付嘅時候係好都係好重嘅話，證明你嘅嗰個要求有啲難嘅話，你就要好遠。第一次問完之後拎起，再放低，再問一次，再拎一次。問你啊，再問。係咪真係答應咁樣啊嘛？第二次係咪真係答應咁樣？第一次係個咩？證明佢答應你嘅要求。呢個講幾耐都祝福自動甩嘅，即係你一直帶住佢，等佢自動甩。甩咗之後咧，一樣咯。你可以擺一擺。如果你哋屋企有嗰啲神咁冇㗎，冇相干你可以擺一擺，跟住再愛燒在火化過去。哦。咁呢個廟係叫乜嘢啊？呢個好佛廟。跟住之後，我又再去下一站。科學解釋唔到嘅嘢。個佛偷咗翻去3次都有。啱啱啊，強仔話我哋拜呢個普佛，呢個佛俾個賊偷咗3次喎，跟住之後都會自動拎翻嚟呢度。佢話嗰個佛好值錢嘅。OK， 啱先我哋去完嗰個普佛廟，而家嚟呢度。阿強仔話，通常嗰個普佛廟咧，旅遊團咧係唔會帶你去嘅，係本地嘅人先去。而家呢個係咩啊？旅遊團都要嚟嘅。旅遊團都會嚟嘅。衰佛。衰佛。每個佛堂咧都係金碧輝煌，整得好靚。有陣時可以先除。好麻地啊！我哋喺度參觀。哦。我哋後邊度。呢個係臥佛啊，即係瞓低下。所以佢哋都兩個。
就可以投1個硬幣落去，可以睇嗰個投個50仙落去咧，就可以出一張紙出嚟，應該係咪？睇個命運50仙呢個啊，係啊，佢要大嗰個啊！嚇入咗去咯。誒，哦，你撳下佢出翻嚟。佢要大。佢有唔同兩個款嘅咩？同係啊，有一個50仙。好大有可哦。能買硬币，係啊，要舊的硬币。問他換錢換匯款那裡。形形色色嘅佛像都有，觀音。係咪？而家我哋嚟食呢個係白咖喱，從來都未聽過，亦都未試過嘅。而家強仔帶我哋嚟試。一入嚟聞到花生嘅香味啦，點解？好香花生味啊！嗱，呢度都有白咖啡啊，老公。呢度都係我個上面有。識啫嘛？呢個都係 scan 呢度嘅二維碼，跟住係睇啦 scan 咩？白咖喱啊，我第一次聽，亦都未食過。睇下咩嚟嘅？白咖喱麵，邊度係麵類啊？呢度係咪？我啱先睇到。麵係麵呢個呢兩個係呢度嘅特色咯，之後下啲呢啲，咁咪攞個特色啦，特色攞個大啦。大係啦。你愛咩肉啊？佢有好多呢度，有啲係有豆卜，即係加乜嘢係咪？唔係即係嗰碗麵、得麵、豆卜又有或者係海鮮。海鮮呢度又係2004海鮮啊！有啊，強仔喺度帶我哋食盡檳城嗰啲美食啊！係呢度全部都係嗰啲上報紙。好快上菜啊！呢度坐低2分鐘唔到，即刻上嚟。白色咖喱，有冇咖喱味㗎？強仔究竟？有有啊。有要。首先你可以飲個嘅湯先，飲嘅湯你哋想再辣啲嘅話，就呢度再自己加辣椒。哦，明白啦。我就係啱先見到隔離嗰張台有啲係紅色嘅，可能佢加咗呢啲係咪？哦，明白明白。你食得辣你加，我諗我唔加，我唔食得辣。加咗呢個咧就係辣啲係咪？會唔會多咗另外啲口味啊？辣啲嘅口味，有另一種可以咁咯。加白色嘅，跟住加少少。你撈一撈嘅。
嚟試食，睇下咩味，松兩味。呢啲咩嚟㗎，強仔？魷魚，魷魚啊，跟住之後呢啲豆泡，豆卜係佢仲有米線同埋麵啊，係咪？黃麵兩種。兩種麵。先飲個湯先，嗯，有湯嘅嘢都係飲個湯。椰奶嘅香味，係咪呢個椰奶？但係好似即係我想象中個咖喱係完全唔一樣。如果驚食咧，就係驚辣，你就可以加呢個少少醬咯，加少少落去。呢個湯好香椰奶味，我中意椰奶，係咪啊？應該係有椰奶。呢個就係問廚房啦，因為佢嘅得檳城係得佢手第一家，第一間。一間啫嘛。試下豆腐。我試下加呢個睇下有冇，係咪要連埋個底下邊嗰啲？加少少好啊。好辣啊！他们说我可以回美国，然后去那个接待，然后把全的他我唔们那个我唔敢全部撈晒落去。那邊也可以，現在也不需要。好辣喎咁樣。係咩？你係撈晒啦。來過那個聽聽也可以。是的，是的，沒錯。咁又唔同嘅口味喎，完全唔係唔一樣嘅。係唔一樣喎，真係啊！呢個你加咗呢個咧，就似咖喱味啲。啱先嗰個咧就係椰奶嘅香味。個湯好飲。其實呢個精華就喺個湯嗰度，應該係咪？你加呢個？椰奶。就係椰奶咯。椰奶同白咖喱咩唔只有咖喱味嘅咩？所以我話你要加呢個。啱先我一開始食就係椰奶嘅香味，好辣啊！呢個加少少得啦。阿強仔啱先話好辣㗎，試下嘛。加少少得㗎啦。加咗呢個咧，又另外一種嘅風味。不過個湯好飲。咁啊似咖喱。係啊，加咗呢個咧就係似咖喱。一開始咧你唔加呢個咧就係椰奶。而家我哋又嚟到呢個觀音廟啊！呢個係全檳城最舊、最歷史悠久嘅觀音廟，係全檳城第一個觀音廟。因為係細過我哋尋日去嗰個細啲規模，因為呢個係第一個觀音廟。哇！屋頂上邊呢個幾壯觀。呢兩條鐵㗎，我以為木㗎。夠味嘛？呢個。係因為睇晒曬嘅。我哋睇下咩病理。呢個排晒長龍，我啱先話咩嚟㗎？原來啱先嗰個寺廟嗰個工作人員話係排晒長龍喺度打劫人，咁鬼長龍。即係
寺廟出邊咧，呢度好多啲檔口俾你買嘅呢啲公鋪，拜神公鋪嗰啲祭品，好多間。呢度仲有求籤之後解籤咧，就係嚟呢度。喺入京求籤之後喺呢度解籤。全部兩邊都排晒上嚟。呢場又係一路排。旅行是一种独特的体验，它让我们暂时跳脱日常的节奏，用全新的视角去观察世界。谢谢大家的观看，我是 Vicky，记得点赞关注哦，我们下期见。